但係咧唔一定要有糖㗎，唔係唔一定要有呢個雞蛋㗎。咁咧我就建議大家用呢一啲細細嘅，用呢一種細細嘅去打呢個淡點。咁而家我咧就大家睇唔睇到我呢個先？我知道影緊個桶，係啦，睇到我呢個杯啦。好啦，咁我係點樣打咧？嗱，我係咁樣打嘅喎，我用呢一個嘅最細嘅打蛋器。點解咧？因為我哋唔係要打到佢好硬身嗰種嚟嘅。同埋咧，如果你用我個最細嗰部廚師機打咧，佢都會周圍飛啊。咁所以咧，呢一個我覺得係唔錯嘅。呢個咁樣嘅打法係，俾大家睇下呢個。咁就要趁佢凍嘅時候咧，就要打咯喎。打到佢咧結身咧就可以啦。咁因為夏天啊嘛，個個都中意啦。你就算做呢個雪涼梨啊，呢個糯米糍嗰啲凍嘅糯米糍啊，咁你都可以用到嘅生果啊，各樣嘢嘅。咁我而家先將佢打快到，快啲啦！咁就要睇下佢點啦。因為我琴日先做咗個 tiramisu， 都係用呢個嘢打啦。你睇下，如果你用大嗰啲咧，佢好容易就已經彈晒出嚟啦。同埋我呢個壺咧，佢有一個嘴咧，咁方便我要去倒入去啦。同埋你可以用嘅生果，你又可以用芒果啦、雜果啦，你可以用嗰啲罐頭雜果都得嘅喎，我都有嘅。咁雪糕最主要嗰個來源就係淡忌廉啦，嗰個原料係，所以咧我哋唔係話要打到佢好似啲蛋糕做蛋糕咁勁咯，我哋打到佢結身咧就基本上已經係 OK 嘅啦，唔好話一定要打到佢，因為佢落到去呢一個冰桶嘅時候咧，佢都會繼續打㗎。所以主要就係最主要嘅原因就係因為如果你好稀咁放咗落去呢一個冰桶裏邊咧，你就會變成係周圍飛啦嗰啲，即係你唔打結少少，佢都會周圍飛嘅。咁呢個咁懶人嘅方法就係最簡單又容易使，係咪？就唔好開大機啦。大家見到我呢度咧，風塵咁係嘛？冇辦法啦，我冇錢㗎嘛，我係一個窮人嚟㗎嘛，人哋咁多錢買叫平價，啱唔啱？好嗱。而家咧嗰個狀態咧已經係結身咗啦，你大家睇下先啊！所以點解話用咁細就已經做到呢一個方法咧？就咁解啦，睇唔睇到？睇唔睇到啊？大家，佢已經咁結啦，所以咧就唔使擔心。咁我而家咧就將呢一個蘿蔔汁，呢一個唔係甘筍汁啊嚇，甘筍汁我就用榨汁機榨到噶啦，冇渣嘅佢。好。咁然後咧，我就將佢混埋一齊先啦。我先將佢混合咗先，然後咧，我先再將佢放喺冰桶裏邊嘅。咁就睇住自己嗰個份量嚟到放啦。如果你想呢個雪糕係硬身嘅，咁你咪唔好落咁多果汁咯。甘筍汁就落咗200個 ml 嘅呢個叫做，我分咗出嚟俾大家睇下先啦。我就落咗呢個200個 ml 嘅淡忌廉嘅。咁咧嗱，因為佢結咧，我都係聽住咗呢個東西，唔知點樣。好，睇唔睇到啊？大家睇到未？喺邊度啊？呢度。好衰啊嘛，拍得咁鬼水嘅我，冇辦法啦，係咪？鬼叫你窮咩？我又冇大屋，啱唔啱？我喜歡拍片，喜歡分享，就係我嘅人生樂趣。嗱，咁咧呢度咧，你可以係用一個矽膠刮啦，等我入先，等我。等我，我先把它放回去咯。唔使驚，因為呢個係呢邊嘅嘢嚟嘅啫。我要揾個矽膠刮啦，盡量用矽膠刮咧，佢先會係能夠將呢一個嘅嘢係刮得乾淨。好，盡量唔使佢浸出嚟啦，當然係。咁大家知啦，佢雪到呢個冰桶係雪嘅夠凍，咁佢自然先至會凝固到嗰個打嘅時候，形成到呢一個嘅快速噶嘛，形成呢個雪糕嘅快速。記住份量係200個 ml 嘅淡忌廉，我唔落糖噶嚇，淡忌廉。然後就係呢個150克嘅甘筍汁。咁咧你可以用芒果又得，你可以用木瓜又得。咁咧我而家呢個甘筍汁咧，我係落咗150個 ml 嘅啫。咁你諗下啦，因為又有cream 啦，又有呢個甘筍汁啦，咁就變咗係比較更效啦。因為你仲要雪，仲要打，如果你放得太高咧，佢都唔係咁好啦。好，我而家呢度咧就已經係放低㗎啦。我呢一個嘅甘筍汁係又直入下，係可以啦，又直開㗎嚇。好，
有什麼好吃？咁咪要咁一啲嘢咧？要嚟？要嚟什麼？要嚟什麼？金世賢事件真係因為名氣被逼嘅，我同大家講，唔係因為佢真係戀童癖而到去發生呢個事情嘅，亦都已經係有佢哋嘅律師團咧，係幫佢哋攞咗一啲證件，即係佢去驗證過有啲文件係偽造嘅，包括對話。大家知道啦，時代越進步，科技越先進，要盜錄你嘅聲音係非常之容易嘅，因為點解？我自己喺 WhatsApp 試過俾人盜錄音，然後再放俾去我嘅家人喺外地嘅家人，然後再去問佢哋借錢。所以任何一個朋友點解我喺 Facebook 講，千祈唔好話我要同你借錢，我唔需要同你借錢嘅。我有我自己嘅生活模式，我有我自己生活方式，所以希望大家要理解呢個而家呢個世界係變得咁畸形啊！我可以講，你諗下，我 YouTube 你夠晒我嘅流量啊，有呢個足夠嘅呢個做呢個廣告盈利，你都唔去聯繫我，你反而係吞埋我呢啲廣告費。第一，你冇去指導我點樣去做呢個好啊，你唔俾咪算咯，啱唔啱啊？冇所謂。其次就係我嘅目的，我要拍視頻嘅呢個頻道嘅目的。如果大家有留意點開我頭像睇，天意婆婆其實係因為我媽媽而嚟嘅。我媽媽係教我一定要去將一啲嘢你識嘅，又或者你有能力去做嘅，你去幫人哋。我發覺而家咧有好多年青人咧，佢真係好冇禮貌嘅。即係我雖然我唔知而家入嚟嘅朋友有冇年青人，但係我唔係講所有都係。好似昨日有一個年青人，佢都好好啊。佢30幾歲，佢就係因為佢自己捱傷咗啊，做嘢工作捱傷咗啦，腳又傷啦，腰椎又傷啦，頸又傷啦，所以於是咧我就介紹咗我嗰個中醫骨科醫學院針灸嘅會長俾佢。如果大家係有呢個必要咧，你可以喺呢個官涌街市佐敦啊，官涌街市嗰度入邊咧，以前就有好多排檔嘅，我唔知而家有冇啦。咁我記得咧，佢前邊咧就有一個豬肉檔嘅，擋住咗佢嘅門口嘅。如果而家冇嘅最好啦，因為我而家都好少要睇呢個骨科嘅。佢嘅設備係非常多㗎，亦都係先進嘅，因為始終佢係呢個中醫針灸嘅會長啦，醫學會長。咁所以咧，佢嘅嘢係非常充足，包括拉你嘅頸椎啦，佢有好多人去睇佢啦，同埋係有好多嘅徒弟去做嘅。即係譬如話呢一 part，佢去先做咗呢個檢查之後，就再由呢一啲徒弟咧去幫佢哋點樣去推啊，點樣去幫佢去呢個譬如話敷下一啲熱嘅嗰啲藥啊，敷一敷啊嗰啲，即係唔係重點嘅嘢咧，佢就交俾啲徒弟做嘅。例如重點嘅嘢落針啊、落針灸啊，去到邊啲位啊，咁就由佢親自做嘅。咁佢嘅名咧，大家好容易記嘅啫，王傑，佢叫王傑。所以呢個你只要去到官涌街市，你見到有排檔嗰一欄，你唔好向油麻地嗰邊行，你向尖沙咀嗰個方向行，佢就喺嗰一個位置嗰度，佢係一個店鋪門嚟㗎嚇，睇嘅人亦都唔少嘅，要等嘅。咁另外咧，佢亦都係一個懂即係識得中醫藥開藥方嘅人嚟嘅。所以我咧係我當年睇佢咧，第一我有腰椎勞損啦，同埋咧我發現咧我眼睛係凸咗出嚟㗎。咁點解凸咗出嚟咧？咁我西醫就堅持話我係因為甲狀腺影響，所以你嘅左眼球咧凸咗出嚟。但係對於我嚟講，我日日對住自己，我點會唔知咧？咁於是我就問我嗰個一直我提嗰個女中醫咧，佢就話不如咁啦，我介紹呢一個醫師俾你啦，佢話你去睇下。結果佢一 check 就 check 到我第一我腰椎有問題啦，然後就因為咁樣影響咗隻腳咧，因為姿勢問題啊，影響咗嗰個腳咧有長短啊。咁於是佢幫我拉翻之後，拉翻我呢個長短腳。第二眼嗰度果然啦，佢都叫我去照個 X 光先，然後發現咗係點樣咧？我眼睛嗰條血管啊，卡咗入我第一節嘅頸椎嗰個位啊。咁然之後佢唔係開刀嘅喎，大家要知道中醫係永遠係唔建議人哋去開刀嘅。咁佢就係用針灸嘅方法去牽引，同埋佢會將你嘅頸項咧，幫你用一個佢哋嗰個儀器咧，係幫你去提拉你嗰個頸椎，然後再引翻呢一條血管出嚟，完全冇開到刀架，亦都唔痛嘅。咁所以大家就放心啦，呢個唔使擔心咁多。咁就希望如果你哋有需要就去，即係有呢啲醫生仲在嘅時候咧，要睇咧就盡快去睇啦。包括有一啲抑鬱症嘅朋友們啦，因為大家知而家香港嘅環境的確唔容易咯，真係唔容易咯。咁所以希望你哋都能夠好好咁珍惜你哋嘅身邊人啊、親人啊，或者自己嘅健康啊，同埋要善待他人咯。因為我真係喺 Facebook 我真係鬧過嘅，有啲人咧佢係口不擇言啊，尤其是一啲好年輕嗰啲咧，佢完全未見過呢一個人，佢話哥哥係點樣咧，又話佢呢一哥又係唔熟悉嘅，人咧又唔係好高嘅。我自問任何一個認識張國榮先生嘅人都知道哥哥有幾咁大愛去幫人啦，去提攜一啲後輩啦。咁所以希望年輕人你冇呢個教育唔緊要，但唔該收好你個口。去收斂一下，唔好亂咁就去話人哋唔啱。好多嘢你未睇過、未經歷過嘅嘢，你先好，你自己查清楚先好講啦。咁我而家咧嗱，呢個咧就已經搞到咁樣嘅時候咧，我就要拎佢入去，要等佢轉到搞到佢結霜啲嘅時候咧，我哋就會拎翻佢入去冰格嗰度再雪噶啦。咁而家暫時嚟講就，如果大家有問題嘅要問嘅咧，就可以喺留言嗰度問啦。其次就係話呢個有任何問題，千祈要記住啊，保護你哋嘅私隱啦。我早幾日都有個朋友，佢喺 Facebook 想加我做好友，但係由於咧我喺 Facebook 啦、WhatsApp 啦，都會有一啲嘅壞分子啦，咁所以就希望大家能夠保護好自己私隱。
你有需要嘅時候，你入去呢、個我有一個叫抑鬱症群組嘅，你哋而家基本上都可以入到去噶啦。入到去之後咧，唔好將你哋所有嘅文件啊，你哋要想知嘅嘢咧，記住，因為我群組裏邊唔係一個人噶吓，係有好多個成員喺裏邊嘅。咁但係因為有一啲人佢唔會出聲啊嘛。咁好啦，如果你將你自己嘅文件鋪晒出嚟嘅時候，有人盜用咗呢個就係一個問題啦。咁所以咧，你哋盡量唔好先唔好話呢一個先唔好話呢一個叫做放呢一啲你自己個人嘅資料先。第二就係你喺入咗我呢個群組，我知道咗你係邊一個啦，我就會去睇你嘅頭像嘅，因為我要知道你係乜嘢人啦。第一，然後我就會邀請你喺我嘅私人嗰個Messenger 入邊咧，我會加你好友，然後你就可以直接好私密咁同我傾，我亦都唔會將你哋所有同我講嘅嘢，我會講翻出嚟，我唔會嘅。我係絕對尊重抑鬱症、焦慮症、驚恐症任何一個有需要嘅病人，你哋嘅私隱我係絕對保密，包括我哋嘅對話都係。所以如果你哋有任何問題，有邊啲嘢唔識，不妨記得直接入咗呢個群組先啦。我發覺好多人咧唔答題就入咗群組噶啦，佢又唔知點解 Facebook 又而家咧搞下又變到可以自動入群組噶喎，唔使我批噶喎。而家我發覺。咁唔緊要啦，入就入咗啦，但係記住啊，大家 Facebook 係最多騙子嘅。咁咧喺呢個時候咧，大家除咗要保密之外咧，將你哋私隱保密之外咧，你哋想知乜嘢，等我加咗你哋好友先。因為你加我咧，我唔知你係邊個，所以我唔敢加。亦都因為咁樣，有朋友同即係有一啲朋友喺度喺個頻道度反映話，我想加你好友啊，但係由於好難啊，佢話，因為點解咧？我鎖咗啊嘛，我 lock 咗啊嘛。咁所以唔係話你想加我就加到，因為冇辦法，我都希望保護到大家，唔好因為我有騙子入侵我呢度，我唔想勞累大家。所以如果你係想有問題嘅，唔緊要，你入咗抑鬱症群組先，就算佢係騙子，我起碼我可以 check 到佢啊嘛。所以如果各位你哋任何朋友有任何問題，唔一定係抑鬱症嘅，你只要入去，你喺嗰度同我講就得噶啦。咁大家就會清楚明白啦。咁希望你哋如果睇完我呢個製作之後呢，希望你哋都會為我分享一下我呢個少少好稀圖嘅頻道啦，因為裏邊的確係我真係嘔心瀝血去創造呢一個頻道目的，就係因為抑鬱症嘅問題，連醫生都講唔到嘅問題，但係我可以每一個細節同大家去講。呢一個就係我創呢個頻道嘅目的。第二，我要鬧嘅人，我要佢永遠俾人知道，喺我就算將來我離開咗呢個世界，都起碼有人知道，哦，原來以前係有啲咁嘅事嘅，有啲人係咁衰嘅，講嘢係咁不知廉恥嘅，為求目的不擇手段，咁樣去苛刻人哋，我唔覺得呢啲係佢哋嘅榮耀咯。所以係公平嘅，係公正嘅，係真實嘅，我絕對唔會同大家講任何一個廢話假說話，因為我最憎人我，所以我亦都唔中意人哋去我，就係咁簡單啦。咁好啦，你喜歡嘅就繼續睇我呢個嘅證書高過程咯。反正而家好多人中意就咁開住咁，不停開雞蛋打雞蛋都係咁啦。咁我亦都唔爭在俾埋大家睇啦，係咪？咁而家呢度咧，佢就話係10幾分鐘嘅，好。朋友，你入到嚟，多謝你，希望你哋喜歡我嘅製作嘅視頻。